Hello，大家好，有我 Daisy，而家同你介紹呢個沙田啊偉華中心一個一座單邊開揚單位嘅實用車租總係297隻，賣緊嘅，一齊嚟睇。單位嘅裝修非常之靚仔啊！嗱，仲有假天花啦，呢個客廳位置、客飯廳就喺呢個位啦，窗啦，咁呢度有個電視櫃喺度，非常之新淨嘅。咁我哋睇到成個環境都非常之好。咁啊，廚房啊，原來係梗廚嚟嘅，咁啊業主啊將佢做咗開放式啦，咁亦都洗手間個門啊原則就喺呢個位嘅，咁啊改咗呢度，令到個廳就非常之好用。我哋先睇洗手間啦，哇，都幾靚仔喎！乾濕分開，有明窗啦，咁入邊所有嘢都整得非常之好噶啦，咁你就基本上搞下衞生就可以入嚟嘅。睇埋呢個廚房，咁啊廚房個廚櫃，咦都好靚仔，打開啲櫃睇下乾唔乾淨先，咁啊叫搞下衞生啦。雪櫃、洗衣機喺晒度嘅，明火煮食爐，咁呢度都有個明窗，咁啊呢度咧都整咗，哇好多儲物嘅空間。位置睇下個客廳啦，個窗景觀咧就望翻馬路，呢個東南向嚟嘅。房嘅積，咁啊業主就打通咗，改成咗一房，哇好大！呢邊衣櫃啦，咁啊呢個床，雙人大床個窗，咁啊呢度就非常之開闊嘅，冇遮擋噶，望到馬路啦、山景啦。而家嘅樓價都筍嘅，算係。如果你有興趣，即刻打我電話92070684，我係 Daisy。